早晨啊，老闆娘，我老豆叫我過嚟幫佢攞嘢喎。你要幾間？你要攞呢唔要啦，唔要啦。好，唔該晒啊。老豆，喂，你要嘅貨。呢個係歐嘅金錢肚啊，成千斤同一隻歐金錢肚啊，咁細個嘅啫。嗰個叫歐又剛幫你洗乾淨佢啊，因為佢有啲衣嘅黑色衣嘅，特別話佢啊，我話提前一日話俾佢知，咁佢同你整乾淨晒嘅啦。嗰今晚我整佢老鳩錢同埋金錢肚啊，俾你試試啊嚇。好似熟咁嘅嚿肚嘅。熟啊，生㗎。生嘅，佢係用滾水飛起嗰隻肚嘅嘛。哦，因為要搣啊浸嘢係嘛？係啊，嗱呢浸嘢啊，呢球幾好幾勁抽嘅喎，係咯，啊，都幾多啊嚇。啊，呢隻叫做千踭剪，即係手臂，手臂剪啊，嗱講得啦，搓搓水先，啊，隻手收縮晒啊，係。千臂剪係微啲嘅，哦，咁就得㗎啦。得㗎啦，嗰個水呢啊，叫有個水喎，呢啲叫。係啊，你呢個金錢肚啦，啊，同啲味道。係喎，好大味喎，就係整啲鬼筋味啊！要啊，好得啦，真係有陣歐士味。係啊，歐士味啊，白醋，好啦，呢碗抄水啲丸仔啦，越抄越細塊，越抄越細塊，係啊，睇睇佢要，喂，水10分鐘㗎啦。就呢邊入邊會做啊，呢度就唔係好會做嘅，嚟揸揸。係。揸住佢出嚟，揸住佢先講，係咪象俾咁啊？哇，係啊，係啊好硬好硬。好，攞兩嚿剪落去先，啊，呢啲係金錢肚啊，呢啲嘢擠晒落去啦。好，落翻5塊落去，一定要啊。就攞滷水汁就得啦。咁你就按照你稱你自己買有好多斤料啊。咁就一斤料一標落去得啦。咁啊慢慢落，上次整俾姑姐啲啊，姑姐食嗰話一嬲啊。試。好香啪啪，真係好正，鹹甜味啱啱好，越嚼越香啊！全部好似豉喎，啲色澤幾靚啊！仲話少再整啊！食到斷晒手指啦，佢食到。啊，梗係啦，因為呢隻嘅滷水汁啊，係用澳柚嚟調味嘅，因為裏邊啊有12種香辛料，同埋新鮮嘅南薑，所以先有咁嘅味道啊！你睇睇，冇乜嘢都咁好食嘅。重點呢就係唔使自己調味，啊你自己調啲嘢七廿二樣嘢咁多，啊你點調你都調唔到咁嘅味，所以我中意咁樣用嚇，擠多2嚿薑落去。練鼻薑喎。係啊，練味㗎，幾隻辣椒乾啊，成隻擠佢得啦，滾佢個半鐘，慢火滾，冧了啦，熄咗火，焗佢蓋靚2個鐘，咁呢個係入味嘅關鍵啊！真係成件鵝骨香噴噴㗎，唔係講笑啊！太誘惑啦！你嚿金堅好嘅，冧佢啊！嗱嗰啲牛腱咁樣浸起翻嚟，有筋有肉啊！啲紋嚟住你，佢牛腱自己唔使薄薄地烤呢樣嘢。金錢肚滷得入味有彈啊，越嚼越香啊！其實我覺得牛腱就係得呢種整法先好食，即係你話鬥咗蒸，我覺得其實牛腱係麻麻地嘅，係滷水先好食嘅牛腱嚟。東江豬腳飯咁啊！蠔油靚蠔油嚟熬，銀銀佬啊，大力切多隻眼啊！使唔使妖啊？啊？食到一啖就用啊！係咪啊？去到。在線呼叫，姑姐你最中意食嘅滷水雞蛋啊！我幫你食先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啲蛋有啲鵝油，仲有啲蛋咧，加埋啲油味，佢就正香。都主要用蠔油呢度煉製啊嘛。係啊。呢度啲汁料。哇，夾一夾味啊！呢嚿嘢根本都唔敢用嚟夾佢添，啲果凍咁啊！哎，哇！